咁李醫生，我想問下我哋正頰手術嗰邊嘅手術流程啦，同埋康復係點樣㗎？OK， 嗱呢個係一個好好嘅問題嗱，因為咧始終呢一類型嘅手術咧，都係一個唔係十分最簡單嘅手術。咁對於病人嚟講，亦都係一件好大件事嘅，因為會影響佢嘅外觀啦，影響佢將來啦，影響個深遠都幾大。咁變相嚟講咧，我哋嗰個計劃咧係要做得好周詳先，因為呢類手術我哋係目標係做一次嘅啫，我哋係唔會翻轉頭再做。咁所以之前嘅計劃啦，之前同病人嘅溝通啦，慢慢建立一啲信任咧，呢啲係對成個手術嘅幫助係好大嘅。嗱咁病人行入嚟嘅時候咧，第一次見面啦，咁其實係會大家都會摸索嘅階段。佢摸索我嘅經驗之餘咧，其實我都要摸索下個病人究竟想追求啲乜嘢嘢。咁我會普遍都要問個病人，究竟佢覺得最唔滿意嘅地方係咩咧？可以係佢個樣啦，又或者譬如一啲倒及嘅個案，佢可能淨係覺得個喊核突，佢唔覺得有其他嘢啦。佢可能覺得食嘢唔好啦，咬唔到啦，咁好多唔同嘅嘢，我哋要聽清楚先。咁亦都要知道佢最想改善嘅乜嘢。咁佢講完啦，我亦都要有少少專業嘅意見，就係俾佢究竟我哋呢個手術係咪可以達到佢嘅期望100%啦？咁好簡單嘅，因為呢個手術咧，你一路諗翻起，一路我哋講咧，都係會着重於上下顎同下巴呢個位置。換言之，耳仔啊、鼻啊、眼啊嗰啲，我哋係處理唔到，亦都唔係呢個手術會處理到嘅嘢。咁所以如果病人同我講話啊，佢好唔中意自己隻眼大細、高低個鼻歪，咁我都要好現實咁同個病人講，呢個手術你唔好期望我哋會改善到呢一樣嘢，咁就避免咗一啲咧將來啦嗰個期望同現實啊實質嗰個落差，而導致一啲不必要嘅失望啊或者唔開心嘅情況。因為最主要呢個手術我哋都好想帶俾病人一個新嘅生活，一個新嘅開始咯。咁所以傾完之後啦，臨床上我哋都會做好多唔同嘅量度嘅。咁包括睇下佢個面型整體嗰個比例啦，佢放鬆嘅時候見嘅牙齒啊，佢笑起上嚟嗰個外觀係點啊？又或者之前我都有講，會唔會有啲位置比較凹陷，佢啲紋理係比較深啊？下巴會唔會有好明顯後縮啊、雙下巴啊？或者亦都會問下佢究竟有冇一啲睡眠窒息嘅傾向啊？咁呢啲全部我哋都要知清楚，咁令到係全盤嘅計劃咧，幫佢希望盡量一次過解決最多嘅問題。咁做量度之餘咧，我哋亦都會同病人影相啦、X 光片啦，同埋係會攞埋佢哋牙嘅一啲模擬咧，咁去幫佢做個計劃嘅。咁牙嚟講，當然我哋睇排位啦，啲排列靚唔靚啦，需唔需要箍牙科醫生視線幫我哋排齊啲牙先再考慮做手術，定抑或就係咁已經可以做到手術啦？咁同埋咧牙齒咧，除咗我哋前後嘅喐動啊，會唔會有啲水平嘅問題啊？咁呢啲亦都要度得好準嘅，因為好常見就係話咧，好少單一個方向出現問題，即係好少如果上顎大，好少淨係凸嘅啫。好多時我哋會見到又凸啦、又低啦、又歪啦、又斜啦，呢啲全部我哋要 3D 立體喺呢個手術途中去改善。咁變相咧，呢啲嘅量度要好精準。如果 miss 咗嘅話咧，將來做完手術可能改善到前後關係，但係棚牙都係會歪。咁呢個要好緊要，亦都係要好準，亦都要不斷去重複同病人去核對啦，確保係一模一樣嘅。咁攞齊晒資料之後咧，咁病人就可以繼續翻屋企啦。咁但係我哋嘅責任就未完嘅。咁呢個正正就係咧我嘅工作咧嘅開始第一步啦。咁我會將我哋得到嘅 X 光片啦，咁會做一啲我哋叫 tracing 啦，即係話去畫翻一啲主要我哋想睇嘅一啲組織出嚟嘅，譬如話硬組織啦，佢個牙嘅擺位喺邊度啦，下巴啦個骨喺邊度啦。咁但係永遠咧好多時表面咧仲有一陣軟組織嘅，呢個 X 光片都見到，即係話個面皮啦上邊嘅肌肉啊等等嘅。咁呢一個每個人有厚有薄，咁所以咧我哋見到病人個面型都唔係故事嘅全部，我哋要知埋 X 光片究竟佢個骨係咪咁啦，定一話佢上面嘅軟組織係遮蓋咗好多下邊嘅骨嘅形態嘅情況嘅。咁做咗呢一個之後咧，我哋亦都可以將啲數據咧就輸入個電腦度做一啲分析㗎啦。因為始終呢個手術我哋個目的係想令病人功能做到之餘，都要變靚啲嘅。咁但係好坦白講，靚唔靚係一個好主觀嘅
角度嚟嘅，咁亦都冇一個即係單一嘅標準點樣為之靚。咁我有個病人如果嚟到啦，我究竟要將個下顎或者上顎褪出褪入幾多先達到一啲標準咧？咁其實都有啲數據我哋可以跟一跟嘅。咁而呢個數據咧，好坦白講咧，係同唔同嘅國籍係有唔同嘅，因為始終譬如話亞洲人啦，同西方嘅人啦，好簡單，個鼻型已經好唔同。亞洲人咧，就算靚都好，可能個鼻都係偏扁嘅，咁所以有陣時我哋咧就未必好想將上下顎再褪入好多，如果咪就成塊面咧冇乜輪廓，會好扁嘅狀態。咁但係西方人唔同，佢哋鼻比較高咧，係可以容許我哋將啲上下顎關係係擺入少少，反而佢哋咁樣會靚。咁所以我哋都要大概知道第一病嘅國籍啦。咁大部分我哋都係香港人為主。咁但係亦都係要詳細分析究竟佢邊度出問題嘅。咁呢啲數據可以話到俾我哋聽，究竟佢同一個正常嘅數值偏差有幾多咧？而幫我哋去定製咧嗰個顎骨要移動嘅幅度係幾多嘅。咁好啦，大概會知道之後咧，我哋亦都會喺病人嘅牙帽上邊咧，先去做一啲模擬嘅手術嘅。咁呢個冇所謂嘅，就算唔中意可以重新做過，但係呢個只不過係計劃嘅當中，咁就總好過去到手術室嘅時候先發覺係唔係大家想要嘅嘢。咁我哋可以喺個牙帽度做一啲切口啦，從喺個帽度將啲嘢褪前褪後，改角度。咁睇下究竟係咪我哋想要嘅嘢，同埋做完之後病人個咬合大概係點嘅。咁呢一個模擬嘅手術咧，有兩個最主要嘅好處。第一，我可以做完之後再同病人溝通，話俾佢聽啲切口係將會係擺喺邊度，令到佢知得到多少少關於個手術嘅情況啦。咁第二，如果大家都滿意呢個效果嘅時候咧，我哋會攞呢個帽咧去度身訂製咧一啲手術會用嘅一啲定位器，咁令到我哋咧可以將我哋計劃到嘅嘢咧係可以完美地喺手術台咧係複製一次出嚟嘅。咁所以手術後基本上嘅病人個模樣啊、牙齒模樣咧就同呢個模擬咧係一模一樣嘅。咁所以做手術之前其實仲有好多嘅準備功夫我哋需要做啦，咁亦都要預留足夠嘅時間俾我哋啦。咁所以變相嚟講咧，大家第一要溝通清楚。想要乜嘢，我亦都要話俾大家聽，可以達到啲乜嘢。然之後根據我哋嘅量度，根據你個別嘅面型啊各方面咧，去制定出你自己度身訂做嘅一個手術嘅計劃，跟住會再清楚解釋俾你聽。咁如果 OK 嘅，我哋就會入手術室咯。